Form One， Form Two， 今年 Form Three， 我今年 Form Six 啦。Form Six。Knowledge and virtue。我諗住講中文。明德養正，求之獨行。冇錯啊。明德養正，求之獨行。我哋嘅校訓就係 Knowledge and virtue。繼續讀女校啦，因為我哋學校咧就係一間女校啦，咁我覺得喺我哋學校都好開心，所以如果再教都會留翻去女校。我會想轉去男女校咯，因為好似即係如果讀女校嘅話咧，同男仔嘅社交唔多，跟住之後可能出到社會嘅時候，可能有陣時會唔識點樣同即係男仔去交流咯，即係可能會即係講少少嘢都好緊張咁樣咯。應該都係女校。點解嘅？因為覺得女校比較適合我，即係比較中意同即係相同性別嘅人一齊玩多啲。繼續留喺女校啦。點解嘅？慣咗啦。我覺得都 OK 嘅，OK 嘅。唔係。呢個就 depends。你 break a leg 知唔知咩意思？祝你好運。Turn a blind eyes， 即係唔理嗰樣嘢，視而不見。Through thick and thin， 唔識。好唔怕，咁呢個其實係我哋留翻個功課俾你哋啦，大家翻去查下啦咁。Through thick and thin， 聽起身似係不怕困難，跨越一啲困境嘅嘢。